而家就算開 Teams 開 Zoom，嗰個人都可能係假噶嘛，係嘛？佢即時咁樣將 Anthony 塊面換咗落 Josephine 塊面度，你以為同我開緊會咩？其實你同騙徒開緊會。如果呢啲係攻擊方嘅話，佢哋都係每天喺度進化緊。防守方雖然都係嘅，但係 catch up 都好辛苦嘅。譬如，喂，我係嗰100蚊，你玩晒都係嗰100蚊，一龍蝦你傻起上嚟係100蚊，就呢個係你能夠 afford 嘅風險，你可以，但係個風險你要 take 得到啦。大家好，又嚟到師傅有請嘅時間啦。有冇留意我哋上一集呢？咁同兩位嚟自中電嘅專家啦，都傾咗好多關於企業啊喺應用 AI 嘅同時，點樣咧提升個網絡安全嘅技巧嘅。咁啊，今集啦，我哋比較切身啲嘅問題咯，日常嘅生活啦，大家去用 AI 嘅時候啦，無論做投資，抑或咧係日常嘅善用啊嘅情況之下，點樣咧都可以係保住自己嘅私隱，避免啦出現一個安全嘅隱患呢。嗱，今次啦都好開心啦，再次係請嚟中電高級網絡安全家教師 Anthony 啦，同埋中電數碼通訊經理 Josephine 嘅，同我哋傾下。係啊，我哋咧今次就講下釣魚電郵啊，同埋釣魚嘅 message。唔知大家觀眾朋友有冇收過呢？如果有，又或者試過有可疑嘅相關嘅信息呢，可以留言話俾我哋知，分享下你嘅經驗。最好就大家唔好中招啦。點樣先至唔好令到自己中招呢？想聽下兩位嘅分析。其實以前咧，我哋教啲人點樣睇釣魚郵件咧，主要有幾種嘅。首先睇下佢會唔會其實係扮一啲嘅公司啦，例如 DHL， 但係佢係用一啲個人嘅 email， 例如 @hotmail@gmail.com 啦等等。咁亦都會教佢例如會唔會係有一啲拼寫啊或者語法錯誤嘅，即係可能啲英文奇奇怪怪啊，好似又唔知佢講啲乜嘢咁樣。但係其實隨住 AI 啦或者科技越嚟越發達咧，咁好多嘅網絡犯罪分子啦都會利用呢啲工具咧去 drive 一啲好真嘅釣魚郵件。咁基本上我哋已經唔會再教人去留意一啲 grammar mistake 啊，或者一啲嘅拼寫錯誤等等嘅，反而要留意呢幾個情感上面咧嘅一啲感受嘅。首先呢，就係你收到嗰封電郵啦，佢會唔會係好緊急，要你即刻行動？咁呢一個係其中一個警號啦。然後佢會威脅你，即係例如同你講你再唔撳呢一條 link 嘅話，就 cut 咗水費 cut 咗電費啦，或者你會俾人拉等等。咁因為通常大家咧見到一個咁緊急嘅情況啦，或者覺得有威脅咧，佢就會想即刻行動，唔諗。咁呢個就係最容易中招嘅情況啦。咁亦都會留意下會唔會有一啲嘅可疑連結啦，或者一啲內容雖然係好真實嘅，但係其實係唔 make sense 嘅。例如個銀行會問你嘅個人地址係啲乜嘢，咁其實你正常登記咗係一個銀行嘅客戶，其實佢已經有晒你啲個人資料㗎啦。咁點解佢又要再問你呢？等等。咁而家我哋留意到一啲更加真實嘅網絡釣魚啦，佢已經係高級到唔再用 link 或者係一啲嘅 email， 佢會同你講有樣咁緊急嘅嘢，唔該你打返呢個聯絡電話揾我。但係呢一個電話其實可能係網絡犯罪分子聽嘅，咁佢就會喺電話當中去套你一啲嘅個人資料啦，繼而去進行詐騙嘅。咁所以咧，大家如果係無論收到 SMS 啦、收到電話啦或者電郵啦，其實都要留意下，首先究竟係 make 唔 make sense 先。第二就係佢有冇呼籲我去緊急行動，或者有一啲威脅，佢會威脅我。咁好多時咧啲人都好中意用 AI 啦，而家去做詐騙啦，例如打電話，例如Anthony 打電話俾我收到一把聲好似 Anthony 嘅喎，真係佢。Anthony 話佢真係冇錢食飯啊，叫我過幾十萬俾佢咁樣。咁我又同佢咁熟啦，就好心軟想即刻過數，咁但係唔合理嘅。首先係唔合理啦，咁二嚟點解要咁緊急去即刻過數俾佢啦？咁咧我哋都會教人一啲嘅方法去保護自己嘅，就係例如我同 Anthony 去創造一個大家都認同嘅詞語，就係 in case 有啲咩緊急嘅情況，我要確認係咪佢嘅身份，我就會話啦 Anthony， 我哋默認嗰個字係乜嘢？原來係 pizza， 但係佢答錯咗 burger。咁我就知道呢個係唔係 Anthony 嚟㗎啦，咁樣咯，係啦。咁呢啲方法基本上係無論你喺email 啦、SMS 啦或者係電話，你都可以去用得着咯。呢啲方法係啦。
其實咧，我有陣時即係遇到呢咁嘅情況咧，就會諗我哋嗰個科技嘅發展啦，經過咗即係在好早之前嘅 .com， 跟住就去到呢個互聯網嘅移動互聯網，即係我哋用手機啦，隨時隨地上網，去到而家 AI 咧，好似忽略咗最傳統嘅電話，即係好似而家頭先，哇，原來 Anthony 冇錢食飯喎，咁其實我打個電話直接問 Anthony 係咪真係冇錢食飯啊？咁咪得咯，咁同埋而家可能大家都好驚咗呢啲釣魚嘅詐騙啊嗰啲之類啦，已經變到我咩 link 都唔撳，咩電話3字頭我全部都唔聽啦。咁有冇需要做到咁樣呢？即係如果喺個網絡安全意識啊嚇，咁從個技巧上面 Anthony 有咩睇法？其實小心啲好嘅，我嘅睇法係。不過你講嘅頭先其中一個例子係嘅，其實你可以 counter 去 check 翻嘅。譬如好啊，咁我收咗線先啦，你咁肚餓，我過錢俾你啊，轉個頭你就打電話過去啦咁樣。其實呢啲係好好嘅方法嚟嘅。咁另外就係頭先有提過就係我諗除咗好似頭先你講嗰個方法之外呢，另一啲就係嘅，你唔一定要即刻覆翻去個電話，或者甚至連條聲都唔俾你啊！我位都你都可能攞咗條聲做嘢。可能呢，我哋可能係無論係收線又好，我唔理佢嗰個 SMS 或者通知都好，我哋經翻一啲我肯定係正確嘅途徑。譬如話，我就上翻網睇翻佢個客服嗰個電話，我打翻去 check 翻係咪有呢件事咯。水務署話就嚟 cut 我水啦，我收過幾次嚇，或者唔知邊間速遞話有件件嚟到。咁我唔一定要撳嗰個 SMS 嗰個 link， 或者打翻佢嗰個電話啊。速遞有個 official 嘅電話俾我打，我咁樣揾翻佢呢，會比較理想嘅。係啊，頭先咧 Josephine 咪提到啦，其實呢一種係好捉心理嘅，即係呢一種就會佢會發出一啲嘅訊息，或者從字眼上咧就會牽動接收者嗰個情緒啦。因為我即係最近朋友嘅朋友啦嚇，真係朋友唔係我嚇，就是自己。OK。咁咧就係經過一個二手嘅交易嘅平台，咁佢就其實係想放即係唔好嘥啦，咁啊想放一個公仔出去，咁個價值可能幾十蚊嘅啫。咁但係嗰個所謂嘅買家咧，佢就先係話我就同唔到你見面啦，冇得係出嚟見面交收嗰個嘅金錢啦。咁不如你就寄俾我，跟住我就網上過數俾你啦。咁之後咧佢就話我都係過唔到數喎，唔知點解喎，咁會唔會你會有啲咩問題啊？唔緊要啦，我同銀行講咗㗎啦，之後有銀行嘅職員啦就會打電話，因為佢都要核實你個身份嚇，咁所以都會打電話。咁你核實完之後呢，咁我嗰筆數呢就會過到俾你㗎啦。結果呢，真係有嗰個所謂嘅銀行職員出現啦，但係講緊係夜晚11點幾打俾個事主，咁而事主應該嗰下佢都好急切想收嗰筆錢，係仲未瞓覺啦嚇，咁又或者可能瞓即係未瞓醒，可能好早瞓啦。咁佢真係咧聽咗個電話，然之後咧密碼咩個人嘅資料啊，俾晒，佢真係信嗰個係銀行職員嚇，咁俾晒佢，咁結果即係嗰個戶口入面嘅所有錢都被盜去咁樣，咁所以都真係啱嘅，即係嗰個情緒上面，首先就係冷靜啲先嚇，咁所以即係無論係個技術啦 AI 點樣發展得日新月異都好啦嚇，嗰個人啦嚇同埋一啲傳統上點樣去溝通呢啲都係不可缺少嘅。咁但係喺我哋點樣去做個培訓上面呢？即係可能去翻之前講個企業嗰個嘅話題嗰度啦嚇，同員工講呢啲嘅時候咧其實佢哋嘅反應會係點嘅咧？因為會唔會都有啲就我都識㗎啦，咁但係大家會唔會真係由零開始，從個認知上面都要慢慢去學習咧？咁首先其實有啲員工可能係已經識嘅，但係亦都有啲員工係唔識嘅。咁我哋就唔可以概括全部人都識，就講啲好難嘅嘢。我哋都要由一啲好簡單嘅基本技巧開始去教起啦。咁同埋而家科技日新月異啦，其實人呢啲騙案手法真係層出不窮，同埋係越嚟越厲害嘅。即係我有陣時我自己都要去學翻，究竟呢啲騙徒係用啲乜嘢新嘅招去人呢？例如以前就話用扮水務署，而家最新嗰啲就係我係你樓下陳師奶，你嗰度漏水，唔該你打電話俾我，或者即刻過數俾我。即係其實而家啲手法係越嚟越唔同嘅。咁同埋頭先我都有提及啦，例如啲釣魚郵件，佢都唔係再已經 send 啲 link 或者
啲 attachment 俾你㗎啦，佢係直情會話你打呢一個詐騙電話啦，即係啲人唔知道係詐騙嘅。咁我哋都會去不停成日去 update 我哋嘅 content 啦，即係有陣時你教啲太簡單嘅嘢，係有啲人會識嘅，有啲人就唔識。咁但係有啲人又會覺得我都已經聽過啦，點解我又要再聽呢？咁其實我哋都要不停去update 我哋嘅 content 啦，同埋我自己都要不停去自我增值啦。咁我哋先至可以去培訓到啲員工嘅意識啦，去提高佢哋嘅認知，同埋令到佢哋更加緊貼咯。究竟出面發生緊啲乜嘢事咯？係啊。唔單止信息啦，同埋唔單止電話啦，其實你眼見到有啲嘅影片呢，都可能係假嘅，或者 AI 生成出嚟嘅。咁一啲比較可能大家觀眾會睇過或者見過嗰啲呢，就係有經常出開嚟去做財經評論嘅分析員嚇，同埋基金經理等等啦嚇。咁因為佢哋經常出樣啊嘛，出嚟啊嘛，咁然之後呢，就會俾啲不法之徒啦，咁然之後 cap 咗個樣，然之後 AI 生成咗呢，就係鼓勵大家或者係叫大家去入錢啦，或者係去做其他一啲嘅活動啦嚇，或者非法嘅活動啦咁樣，咁都引嚟其實行內都幾頭痛嘅呢樣嘢嚇。咁所以即係而家講到話 AI 就好勁，但係咧其實有咁多安全嘅問題喎。咁所以大家即係我哋可能最貼身嘅投資原來都會有呢啲咁嘅情況啦，又驚俾人盜用啦嚇，咁又要點樣去小心呢？首先我就覺得緊嘅一個原則啦，好基本，個個都要出嚟打工㗎啦，除非屋企好有錢嘅啫。本身世界上係冇免費嘅午餐嘅，即係我都明人係會有貪心嘅時候，有免費嘅禮物會覺得哇好着數。有一啲嘅投資平台，即係一啲騙徒啦，會利用呢一啲嘅 channel 啦，就去人就話只要你每個月少少錢，你就可以賺多錢啊咁樣。其實有陣時諗落係唔合理嘅。咁大家都要緊嘅一個原則就係世界上冇免費嘅午餐啦。見到呢啲信息嘅時候，停一停，諗一諗，好開心，但係會唔會其實係一個騙案呢？咁頭先咧，我哋講好頭痛啦，普羅大眾嘅頭痛，哇！我幾時會收到呢啲嘅釣魚嘅電郵啊，或者信息，甚至係影片啦 ，AI 生成嘅影片啦，咁被 AI 咗嗰啲嘅評論員都好頭痛啦。咁好似 Anthony 你個崗位上面，哇！面對住而家係啊 AI 就發展得好快啊，但係原來有咁多事情，有咁多日新月異嘅詐騙啊，都會出咗嚟嘅時候，都好頭痛。係啊，有時候有啲唔係技術層面上我哋能夠做嘅嘢，譬如話deepfake 而家就算開 Teams 開 Zoom，個個人都可能係假㗎嘛，係嘛？佢即時咁樣將 Anthony 塊面換咗落 Josephine 塊面度，你以為同我開緊會咩？其實你同騙徒開緊會都唔定。咁所以我哋喺開始或者上一集都有提過，點解話技術同埋人嗰個 awareness 要聯繫到咁近？因為人最終都係最重要，亦都係最後嗰道防線啊！無論係企業或者你個人生活入邊嗰個保安啊，或者嗰啲你點樣保障自己呢，都係你自己嘅意識。頭先Josephine 有提過唔好貪心啦。咁另外一個我都想提翻就係、其實用多少少 common sense， 雖然 common sense 未必好 common 嚇，用多少 common sense， 點解喺你頭先個例子，點解個銀行職員會夜晚11點打俾我㗎？或者點解會你過唔到錢要問我攞咁多銀行資料嘅幾十蚊啫嘛？你咪 pay me 咯。咁我哋都習慣係用翻一啲好 common 嘅方法去處理呢啲事情呢。其實可以避免到好多嘢嘅。當然啦，如果你話一個知名評論員去叫我參加嗰個課程，1000幾百蚊啫，咁樣咁可能會真係會中招都唔定。咁但係佢入邊可能你輸極1000幾百蚊，佢入邊再叫你買。今日評論員 Peter 唔喺度，今日 Anthony 嚟同大家講啦，就再推薦你上個2萬蚊嘅。咁大家就要睇一睇啦。係啦，停一停，諗一諗 ，common sense 再次認證一下啲事情咁樣咯。咁聽落咧，人啦呢個角色啦，始終都係把關者。其實會唔會又催生咗唔同可能新一個嘅崗位出到嚟，或者好似喺 Anthony 你一個點樣去設計啦，嗰個網絡安全伴隨住而家嗰個 AI 發展嘅升級上面咧，係咪需求都好大咧？其實係嘅，
但係同一時間都追趕得好吃力嘅，說實在因為你話譬如話你哋大家可能睇新聞見到每天有新功能Banana 之前話好犀利喎，生張圖出嚟唔係喎，GPT 有新一個 model 咧， 2.0係啦，再厲害啲嘅。咁嗱，如果呢啲係攻擊方嘅話，佢哋都係每天喺度進化緊。防守方雖然都係嘅，但係 catch up 都好辛苦嘅。咁我哋喺網絡或者企業嗰個網絡嗰個狀況，當然啦 ，user 嘅意識好強啦。無論係你使用或者你去建立或者設立點樣用 AI，我整隻龍蝦喺公司裏面啊，咁呢個意識可能要好多教育啦。另外就係講緊我哋一般企業級嗰個防護呢，其實好多 solution 入邊都有 AI 元素嘅。而家譬如話我哋最普通嘅以前講防毒軟件其實而家嗰啲所謂防毒軟件或者一啲客戶端你嗰部電腦嘅保護呢，其實慢慢都會有唔同 AI 元素喺裏面。咁所以我哋喺選擇嘅咩 solutions 裏面呢，都越嚟越見得多呢啲 AI 元素，魔法對魔法咁樣咯。咁剛才提到人才啦，或者係人作為一個最後嘅把關者啦。咁除咗 Anthony 之外 ，Josephine 你有角色都好緊要㗎。多謝。我首先成日強調啦，好多時啲人會責備一啲人，就係覺得你唔小心撳錯咗呢條 link， 係呢一個同事嘅問題，係呢個員工唔啱。咁我哋就唔贊成呢一個説法，我哋唔支持呢個説法嘅。其實我哋覺得人先至係我哋最強大嘅防火牆，因為人係最後嘅把關者啦。Anthony 頭先所講，而且我哋成日鼓勵咧，人係知道或者 sense 到呢件事，例如係釣魚或者係有陷阱嘅時候，佢即刻匯報俾我哋。其實呢一個合作咧係好緊要嘅，係啦，我哋希望有啲事故嘅時候原來大家係即刻發現，即刻話俾我哋聽，因為我哋睇唔晒咁多嘢嘅，合作係最緊要嘅。最後啦，想講下究竟同投資啦息息相關嘅 AI 隱憂啦，又係啲乜嘢？頭先都講咗少少即係例如係可能大家會見到某嘅財經嘅論壇點樣去原來 AI 生成嘅影片，咁避免去墮入呢啲咁嘅陷阱啦。但係其實喺我哋嘅交易或者我見到有唔少人講就係話量子或者係 AI 會唔會都會破解到即係例如係加密貨幣嗰啲嘅錢包等等，好多唔同呢啲嘅評論啦、討論啦，以及係擔心出咗嚟啦嚇。Anthony 你點樣去睇咧？係咪大家會唔會係驚過咗龍定係咦都真係要小心啲喎？AI 同投資或者加密貨幣嗰個關係，好多時大家唔知有冇聽過啲 AI 自己幫你投資咁或者話你忽發奇想，唔係嘅嗱，我有一定嘅知識，我教隻龍蝦，你幫我投資，我咪美股我唔使咁夜瞓啦，係咪？咁呢啲都要小心嘅。我哋成日講話，你做重要嘅決定呢human in loop 人可能要做某啲 decision。咁好似同我個方面有啲 contradict 咁我明明就係想隻龍蝦幫我買啊嘛。咁但係你又叫我嘅人坐喺度，咁咪用唔到嗰個咯。咁中間要取個平衡啦。譬如，我係嗰100蚊，你玩晒都係嗰100蚊，一龍蝦你傻起上嚟係100蚊，就呢個係你能夠 afford 嘅風險，你可以，但係個風險你要剔得到啦。又或者話OK， 其實隻龍蝦或者其他 AI 嘅工具係俾資訊你去做投資嘅咁呢個就直接咁幫到你啦。咁如果你講 crypto 嗰啲呢，其中一個得意嘅地方就係 crypto， 我如果呃咗你錢，你係唔知我呃咗你，或者你係追唔翻嘅。咁喺用戶端咧，未必超級多嘢我哋做到，但係其實喺背後或者我哋而家嘅銀行咧，好多都用緊 AI 去檢視係咪一啲有奇怪或者有懷疑可疑嘅 transaction， 其實都做緊好多。大家可能都喺信用卡嗰個經驗到㗎啦，你突然間買咗個靚手袋，銀行會打俾你嘅，或者咧外國買嘢佢都會提示你。咁其實後面都做緊好多㗎啦。好，非常之多謝 Anthony 啦，同埋 Josephine 嘅分享啊！希望啦，大家喺應用 AI 嘅同時啦都要小心啲啦。其實我哋用咗2集咁喺企業嘅層面，咁同埋喺我哋嘅日常生活嘅層面啦點樣去用得嚟，用得就比較放心啲啦，然之後提高警覺啲啦，不外乎都係人嘅心理同埋嗰個安全嘅意識大家對於今集啦啲乜嘢嘅問題或者意見嘅話，歡迎留言話俾我哋知。記得啦 like 同埋
share 我哋老虎症嘅 YouTube channel 啦。非常之多謝兩位，咁唔該晒有機會再請兩位再傾過啦，因為而家 AI 真係發展得好快啦。OK， 好啦，咁啊，今集嘅節目時間嚟到呢度，拜拜。拜拜。由今日起，開戶 Tiger Trade 即送 SpaceX 股票，新客開戶再拎高達2588蚊迎新獎賞，成功開戶並入金 SpaceX 股票即時到帳，冇過期日，拎到之後就係你嘅持倉。想把握機會，即刻下載 Tiger Trade 開戶啦！